嗨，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到嚟聽書貓耳，我係今日陪你聽故事嘅貓耳。上集呢，我哋講到呢孤獨嘅 Topher 呢婆婆同毒舌章魚哥 Marcellus 呢成為咗深夜裏邊嘅朋友，而 Marcellus 呢竟然知道呢 Topher 30年前失蹤嘅仔 Erk 嘅秘密，但係一隻唔識講嘢嘅章魚呢，點開口呢？就係呢個時候，我哋第3位主角就登場啦。Cameron 係一個即將30歲，但係生活呢就過到一劈爛泥嘅年輕人。佢啱啱呢就唔好彩啦，俾老細就炒咗，咁俾女朋友趕出門口，咁呢身上得返幾蚊。Cameron 呢本身呢就係無父無母嘅，咁佢係由阿姨養大。咁今次呢嚟到呢一個海濱小鎮呢，就係揾佢傳說中嗰個非常有錢嘅親生父親。命運呢就係咁奇妙噶啦。咁因為 Topher 婆婆呢唔小心呢扭親隻腳，咁需要請假休養。咁呢個呢急需要錢嘅窮小子呢，Cameron 呢就咁樣陰差陽錯咁樣頂替咗阿 Topher 個位，就成為咗水族館夜班嘅清潔工。咁當阿 Cameron 呢第一次拎住個拖把啦，咁笨手笨腳咁樣行入去呢個水族館嘅時候呢，咁水缸裏邊嘅章魚哥 Marcellus 呢就淨係冷眼旁觀。起初呢 Marcellus 呢非常之嫌棄呢個新嚟嘅年輕人。咁佢嘅心裏邊就諗緊呢個2隻腳嘅動物呢，連玻璃都抹得唔乾淨，比起我嘅 Topher 呢，實在爭太遠啦。但係當阿 Marcellus 呢仔細呢去觀察 Cameron 嘅樣嘅時候呢，佢嗰3粒心臟呢猛烈地跳動咗一下，因為呢張樣呢，佢見過噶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呢？阿 Marcellus 呢最中意就係夜晚越獄噶啦。其實佢仲有一個呢少少嘅癖好嘅，就係將呢水族館呢遊客呢跌喺角落頭嘅嗰啲銀仔啊、鎖匙扣啊，甚至係玩具呢，偷偷地呢收埋喺水缸底呢一個隱藏嘅洞穴裏邊。咁嗰啲呢，全部都係佢嘅寶藏嚟嘅。而喺佢嘅寶藏裏邊呢，有一個呢就係中學畢業戒指，嗰個呢就係30年前阿 Topher 婆婆個仔Erk 出海之前呢跌喺碼頭附近嘅。咁嗰隻戒指上邊呢就刻住 Erk 嘅名。Marcellus 呢透過玻璃睇住出邊嘅 Cameron，再睇一睇水底嗰隻戒指，一隻章魚嘅智商令佢瞬間拼湊出整體嘅真相。眼前呢一個呢，一團糟嘅年輕小子 Cameron 根本就唔係嚟揾乜嘢有錢爸爸，佢嘅親生爸爸呢，就係 Topher 失蹤嘅仔 Erk。Cameron 係 Topher 嘅親孫啊！知道咗呢一個真相之後呢，Marcellus 呢就非常之焦急啦，因為佢知道佢嘅壽命剩低只能夠得幾十日嘅啫。佢甚至乎呢感覺到自己呢啲觸手開始冇力啦，啲吸管呢都唔再靈敏。佢必須要喺佢死之前等呢2個愚蠢嘅人類相認。於是呢隻章魚就開始咗佢堪稱瘋狂嘅神探行動。佢趁住Cameron 打掃嘅時候呢，特登呢將阿 Erk 嘅戒指呢就精準咁樣由呢個水缸裏邊呢彈出嚟，咁啱啱呢就跌喺阿 Cameron 嘅鞋邊喎。佢甚至乎試過呢夜媽媽爬出水缸呢，跟住然後呢就鼠入去呢個員工休息室啦。用觸手呢翻出呢 Cameron 嘅駕駛執照，然後偷偷地呢將佢塞喺呢 Topher 婆婆嘅置物櫃裏邊。佢就好似一隻呢焦急嘅紅娘咁樣。
佢咧出盡法寶咧，就係為咗咧令呢 Topher 咧同埋阿 Cameron 咧發現彼此嘅關係。你能唔能夠想象嗰個畫面啊？一個咧好龐大，甚至有啲氣喘嘅巨型章魚，佢拖住沉重嘅身體喺陸地度爬行，只係為咗一個曾經救過佢嘅人類婆婆，送上一份佢渴望咗30年嘅禮物。咁皇天不負有心人啦，有心章魚啦，終於呢，喺Marcellus 係幾乎耗盡生命嘅瘋狂暗示之下呢，阿 Topher 婆婆終於見到嗰隻戒指，見到嗰張駕駛執照。當佢攞到佢個仔嘅戒指，對比住 Cameron 嘅出世日期，30年嘅冰山嗰一刻呢，終於融化咗。佢一直以為呢，自己喺世界上係冇親人嘅。原來呢，老天爺將佢個孫呢，用一種不可思議嘅方式呢，送到佢面前。咁故事就嚟到尾聲啦。呢個呢，都係成本書令我覺得最忍唔住，即係想喊嘅地方。咁阿 Topher 同埋 Cameron 呢，就相認啦，但係章魚哥 Marcellus 嘅生命呢，都走到盡頭。佢嘅身體呢，開始變得冇生氣啦，同埋灰白色。佢連爬出水缸嘅力氣呢都冇。咁 Topher 婆婆呢，就知道 Marcellus 呢嘅時間已經唔多啦。佢更加知道呢一隻驕傲啦、聰明、嚮往自由太平洋巨型章魚呢，係絕對唔會想死喺呢個咁狹窄嘅玻璃缸裏邊嘅。咁一個深夜啦，70幾歲嘅 Topher 呢，做出一個佢呢一世人最瘋狂嘅舉動。佢揾埋 Cameron 啦，同埋小鎮裏邊嘅朋友，咁就推住一個巨型嘅垃圾桶，咁呢，就將呢奄奄一息嘅 Marcellus 呢，咁就裝入去。咁呢，佢哋一直就開車啦，咁呢，就係一直狂奔咁樣呢嚟到海邊嘅碼頭。咁呢 Marcellus 呢，一直呢就透過玻璃呢就遠望啦，望住佢呢一直都返唔到去嘅大海。咁阿 Topher 呢就輕輕咁樣摸阿 Marcellus 嘅頭，然後嗰個曾經同佢隔住玻璃無數次接觸嘅朋友呢，而家淨係好虛弱咁樣呢瞓喺佢隔籬。咁阿 Topher 呢就喊住咁樣同佢講啦：多謝你啊，我嘅朋友。去啦，返屋企啦。然後呢，佢哋將 Marcellus 呢放入呢個冰冷廣闊嘅太平洋裏邊。喺生命嘅最後一刻，Marcellus 呢感受到海水嘅浮力，佢感受到自由嘅味道。佢用最後嘅力氣向深海游去。我相信喺佢心裏邊覺得呢啲嘢，所有嘢都係值得㗎。佢雖然只係一隻被困住嘅章魚，但係用佢短暫嘅生命點燃咗兩個人類暗淡嘅人生。故事嘅最後啦，Topher婆婆唔再孤單，佢係一個笨手笨腳但係好善良嘅孫。而 Cameron 呢，亦都唔再係一匹爛泥啦，因為佢有屋企人，有咗責任，開始呢喺水族館裏邊呢好好咁樣工作。呢個明亮燦爛的你呢個故事呢，講嘅呢其實就係放下啦，同埋重新連結。我哋每一個人呢，都可能好似失去仔嘅 Topher 咁樣呢，或者係迷失方向嘅 Cameron 咁樣，甚至係好似被困喺玻璃缸裏邊嘅 Marcellus 咁，心裏邊呢帶住無法痊癒嘅傷口，覺得人生呢就係一潭死水。但係呢，就好似書名咁樣講，Remake it, rewrite seizures。喺呢個世界上邊呢，仲係有一啲明亮燦爛嘅存在，可能係一個願意傾聽你嘅陌生人，可能係一次意想不到嘅相遇，甚至可能只係一個陪伴你過到深夜嘅章魚。
只要我哋唔關上心門，奇蹟總係會最不經意嘅角落發生。感謝你嘅陪伴，陪我聽完呢個溫暖嘅故事。如果你都被 Topher Marcellus 感動嘅話，歡迎呢喺留言區度呢留隻章魚嘅 emoji，咁等我哋都知道呢你喺度。我係貓耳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